歪面。開咗細佬，個網車先啦。sorry，單車先啦。溜。好嘅。我黎家信控得咁靚嘅。啊喂，甩啦喂！哇你我冇。知吧？喂。OK，得慢做。得啦，行開啦，行開得，自己睇。得。冇嘢嘅，你睇少少嘅，唔係佢都避咗嘅，膊頭嘅，但係咧都撞鳩波嚟嘅，鳩就得啦呢啲。開技啦！細佬，用山，大佬。鬼個耳啊！阿信留埋啊！嗰陣時。係啊。其他位陳流坐低，個保留都後應。哇！唔中籠啊！喂，第二點啊喂！第二點啊喂！大佬攞頭啊喂！靚波！坐低，藍色後備坐低啊！坐低啊！大家，坐低大家。Thank you。喂，執埋！嚟嘛！行出啲場。好嘢！支班。喂，角球嚟㗎喂！角球嚟㗎！留意，仲有我嘅。哇！12碼1點。掉返佢喂！多咗。勝方，哇！歐雲樓黎家信樓咁多。轉身 ，OK easy。中間。好波。OK， 走，收咗，走，擺低個波，走。過嚟，小心啲，踢球小心啲，得，冇事，踢球小心啲，走，落去，喂，喂，望波喂。哇！斬得都幾前。係有啲諗法咯，斬翻落禁區頂嗰度。
哇！係片到喎，少唔多見啊！出嚟，要，手打手到錯邊，右邊少，跟住澤龍預備喐下，有機會喐下。喂啊個寶！先 ，OK， 冇壞，出嚟，個波出嚟 ，OK 冇壞，你落翻去，喂，好啊喂，呢個，睇下，喂，靚啊！個波落埋去先，多一個先。阿聰入翻中間，阿信入翻中間，夠晒啦！個波預備，大佬，收呢個，先，揈過邊，德榮，出嚟，好嘢球證，走到啊喂，走到，快人啦，快開啊！冇啦喂，冇得快，冇得快，冇得快，定。嗌你睇到落底線，係啊，落底線睇咯，睇線啊！集中！阿信出啲，阿都喺度啊嘛，出啲，嗌你睇落底線啊！大佬。哇靚啊！出得，等波嚟㗎，啊都照 ，OK 咪，企翻位先，阿信出啲，睇球證個位。依家，大佬，喂，你揀咁近，梗係賴嘢啦，喂。主持人叫掉上嚟啊！掉上嚟啊！係咯，捉人啦！攞波啦！終於話倒波啦，唔使諗㗎啦。OK。哇，德榮跑得。哇！你個本射出邊線啊！太心急啊！一浪咗出去底線，個籠都唔見咗啦已經。不過身形佔優啊。OK， 半場1-0啦，松本山雅都係追完翻。而家係下半場嘅第11分鐘，應該仲有2分鐘就 water break 嘅時間啦。
77號似係一個爆點嚟嘅。老母，輸緊啦！冇啦！我冇轉身，靚波！啊，德榮，揾德榮，跑個寶！哇，好冷靜喎，直接執起咗。我揼地，歐雲應該 head 到嘅，但係 head 成點又龍門咪得咯，用個頭喂。越位啊嘛！右閘包咗！係喎，個左邊都即係出嚟！都唔漏 ，OK， 揾翻左邊，揾阿寶嘛，點鬼少人肥咁樣，好似係。阿細佬，阿大佬後啲，單位揼地，單位得啦，擔實。哎呀，仲要攝埋俾人啊！出嚟！哦，贏球！阿滔再踢多腳。越位啊！點啊波？踢翻後邊。喂，飲手，翻嚟！咪有咩？喂，要呢啲。飲水。慢慢嚟啊！呢個空門你哋越亂，空門都啲嚟。喺個波落地慢慢做，靜啲嚟。冇機會，得，停，冇，踢完再講。都有啦呢啲。喂，冇乜嘥水啊喂！後邊開始係咁谷咗上去咧，後邊開始散。喂，擔個位擔得靚地，無啦漏咗條罅，唔好漏呢啲，唔好輸呢啲。其實可以同個龍門夾好啲 head 俾龍門都得。不過算啦，你同龍門冇出聲話要嘅，佢又走咗出嚟唔湯唔水咁樣，我叫你玩呢啲啊呢位，唔好搞呢啲啊！你咁樣，你嗰啲兜頭踢走佢都 OK，但係可以佢都唔係叫個龍門走，你踢，但係你踢就即係你踢，起碼打橫，再咪去翻前面。喂，多啲揾德榮，你喺呢邊仲打直線一定越位㗎啦，斜角揾德榮啊嘛。嗰邊啲射波夠位可以。再嚟！就嚟有㗎啦！就嚟有㗎啦喂！喂，集中喂！我唔係叫熱身係嘛？而家有陣好似可以講波濕都攰㗎啦！波都攰啊！喂，防守啊喂！依家喂，手波嚟㗎！喂，手波嚟㗎喂！企好位喂！喂，掟入嚟啊喂！集中去！哇，褪到咁後嘅。我有佢咯。好。不過對面都冇一個好高嘅高點啊嘛，所以。買！德榮放啦！阿波攞咗先，未到，擔咗位先，過。喂！踢出啊！O K。買人咯。咩黎明嗰啲咁樣？黎明嗰啲係高啊！哦，佢係低波啊！好。
可能就係爭啦，你走啦，唔使理佢㗎啦，唔使走㗎啦，喺外面射波，叫你個部吸煙 curve 射咪得咯。哇，其實係都幾大力㗎，但係佢唔叫手榴彈咯呢只，因為唔夠嘢。係應該呢啲位抌到入禁區嗰啲就係手榴彈，因為呢啲位抌到禁區咯，即係同嗰啲斬中差唔多大力嗰啲嘅。但係手榴彈呢啲嘢要練嘅，真係好唔係平時因為你要啲人都要走到你想抌個位㗎嘛。哇！咁即係你上場贏甲人，其實純粹就係你開波好快入咗波啫喎。行開。楊德榮話佢一開頭就放咗個波入去啊嘛。國寶，國寶，個寶出嚟啊！國寶。佢行入去做乜嘢啊？走去辦做乜嘢？係咪蘇格維？國寶，國寶，拉闊，冇喺度。拉闊入去嘛，冇你中間啊，係啊，引佢出嚟啦嚇，啱啊，佢跟你啱啊。跟住攞條內線，黐佢啊，黐佢得㗎啦。咁好睇，入去黐佢。阿信上去啦，阿信。入去啦！啊，大佬，過半場，個波唔使啊，走入去得㗎啦，唔使理佢啊，唔使多餘。最後嗰個。過啊！唉，有人包抄啊！翻嚟。Hello，你冇翻踢啊？個波你翻嚟咪攞呢個波咯，你企喺度。落嚟啦嘛，翻嚟啦，手波啦而家，手波啦。你企喺度等乜嘢咧？落嚟啦，呢度啊，呢度。唔使啦，夠啦，阿生唔使啊，唔使過嚟，阿信後邊，攞晒，大佬。哇！踢出邊線。香港場踢，香港場踢。個波落咗嚟先，係阿滔入翻中間，阿信，喂3個中場太近，揾翻個睇翻嗰度，係你唔使啊，喂有大佬啊嘛，入翻中間，阿生速啲，係你個11，8號搞掂啦嘛，阿信呢度就咁，第二個波，呢個，喂揾波，幫手揾波，揾到啦。呢個我用咗好耐時間先揾到翻嚟嘅波。呢粒？呢粒喎。你喺外面揾啊？係啊，俾佢出翻。呢隻樹窿樹窿，其實呢個場踢出去係幾難揾㗎。你唔知佢彈咗出馬路定係喺嗰度碌入去？先揾到啊！即係開始。嗰啲樹有樹窿好細個，好窄，唔係好大個窿咁樣。凹咗入去。咁啱我兜去先啫。黎明好型喎個名。識唔識唱歌啊？啲黎明啲啊。哦。不過佢爭係叫嚟。阿峰，收翻中間。上啊，係啊，俾佢哋上。喂，唔好以為，細佬。阿都唔好諗斬波啦，直接斬射波算啦。其實都可以做喎，如果 set 到出嚟，即撞射啫嘛，即前啲再撞射。喂，德榮有機啊！德榮射啊！冇左腳。佢諗住再級啊嘛，跟住點知人哋又買多咗個包抄。佢都贏咗佢啲下。向中間踢嘅呢啲啊！哎呀，德榮咁冇嚇到，因為好勁咯。寧願輸角球。
情願輸角球都唔向中間清啊！呢啲都叫冷靜。輸角球其實都抵嘅。因為見你哋角球入唔到波啊嘛。冇力。哇！你啱好喎。全有。哎呀，頂過咗啊！壓住個龍門添啊！21啊！達仔，好靚喎大媽，大媽啊嘛，你大媽。喂，第一點。啲大食數一路差唔多啦。吹啊！過嚟啊！兩個一樣高啊，但係一個高啲啊。唔知喎，冇留意。呢兩個一樣樣咯。幾號出啊？最遠嗰個左閘。係佢啊！叫佢嗰邊出啊！孖九出去啊！孖九。咁德榮輕鬆好多咯。多啊！得翻3分鐘啊！呢場。咁就0-0㗎啦。最絕殺唔可以對面絕殺。你嗌求其嗌一邊絕殺，就係壓住人哋嚟踢先驚啊！俾人偷一球就玩完啦。過嚟！快啲！好嘢！逼佢！逼埋！吹就得啦，你啊咁多。嚇！因為後面唔舒服，我一腳打。哇！要輸喎呢啲。打後面有啲煩。歐雲，哇！誒係咪用膊頭？用手打過嚟啊嘛。大佬，細佬落去，德榮流。冇，用頭。喂，企好位啊喂！角球啊！你叫歐雲用手打翻個波。都叫好似咁樣啊嘛。冇啊，球嚟嘅。嗰條頭先。喂，捉人啊喂！你個頂啊，超！你個頂啊，捉到頂！佢想拆走個角球旗啊！喂，彎都幾犀喎！都係 corner，電話角。得翻1分鐘咋？集中啊喂，包啊！冇咁樣。呢場波快啲黏住佢。可能頭先5球，所以呢場就德榮，走開啊！夾住佢，一個黏住，再落嚟技啊！好嘢！跑步棒，都快啲啊都！落嚟，個帽，唔使放啦，走啦！步棒，上去啦！阿邦，幫手啊，左邊啊！你再啦，係阿耀唔使咁遲啊，包波啦，後面包波。波頭！一格，係。一格，係。我架車。佢真係0-0。可能佢係0-0唔夠出線咯。我同咗你班仔講啊，紅色贏，記得咗啦，好記得啦。4點嗰場幾比幾啊？4點嗰場紅色對藍色幾比幾啊？頭先唔係3-0咩？我睇會合嘅。紅色對藍色。紅色對藍色係咪啊？球證跟住教練。你嗰場幾比幾啊？4點嗰場幾比幾啊？5比0。4點嗰場。3-0啊！3-0啊！紅對藍啊！1-2-3，何國良1-2-3，多謝指教。
誒球證，過嚟，過嚟球證。夾人贏。係，快啲。夾人贏啊！